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幾隻嘢呢？冇錯，佢哋就係而家好 hit 嘅奇異卡哇漫畫啦。而其中最出名就係呢3隻啦，分別係奇異卡哇、小白同埋兔仔。而如果我哋喺旺角行街，都可以成日發現佢哋嘅蹤影。周圍嘅鋪頭都變晒賣佢哋嘅產品，就連書都出埋。雖然我唔知本書講咩，平時見到嘅夾公仔嘅亦都有大量佢哋嘅嘢。但係呢幾隻公仔都會有啲令人嬲嘅地方，到底係咩呢？你哋可以睇下呢隻原價135蚊一隻嘅公仔，竟然可以炒到成為4200蚊3隻。What the？ 而最貴嗰隻更加炒到至6800蚊，真係不可想像。咁到底點解會咁呢？冇錯啦，就係嚟自內地嘅黃牛黨啊！哎呀，唔係呢隻，係呢一堆先啱。佢哋固然係對奇異卡哇乜都唔識啦，所以就出現片頭嗰幕。其實唔單止呢幾隻公仔，連演唱會都有呢種黃牛黨，連免費攞嘅卡都可以炒到成幾萬蚊一張。接下嚟我哋一齊睇下伍先生對於奇異卡哇事件嘅睇法。哦，呢位先生，你係咪好中意奇異卡哇啊？係啊，我全部奇異卡哇都係特登買翻嚟儲㗎。咁你對上個禮拜嘅海港城黃牛黨排隊事件有咩感想啊？我點會同佢哋排喎？之前嘅我又要翻工翻學，佢哋由前一日嘅夜晚就開始排，係咪低能嘅？咁你有啲咩想同佢哋講啊？我真係好想一嘢殺晒佢哋啊！術式順天青、術式反転赤、挙式紫。可見市民真係好討厭黃牛黨，咁要點做先可以阻止黃牛黨呢？而上次海港城我仲有個好好嘅例子，有職員就抽查顧客，問佢：請問呢隻係叫咩名啊？咁身為黃牛黨嘅佢哋梗係唔知佢哋係咩嚟啦。於是佢哋又諗咗好耐，根本就唔知可以點樣答佢哋。於是佢哋就亂咁答啦，所以就出現一開始嘅影片。其實政府都可以做好多嘢去抵制黃牛黨，例如參考下其他國家實施法例，實行下舉報制度，確保真心中意嗰樣嘢嘅人可以用合理嘅價錢去買到自己中意嘅嘢，咁就唔使俾啲一無所知嘅黃牛黨為咗賺錢而搶晒。亦都想呼籲下各位，唔好助長黃牛黨，亦都唔好成為黃牛黨。希望各位可以用到合理嘅價錢買到自己中意嘅嘢。